着好呢件衫，着多件衫小心冷親啊！咁今日呢，好啦，歡迎大家收睇呢條片啦。咁今日呢就嚟到呢一個100訂閱嘅感受啦。咁之前好簡陋咁喺呢個 Minecraft The Nexus 嗰度講咗少少嘅啫，咁我完全係未講晒嘅。咁我哋就今次條片唔好期望有咩嘅笑點啦，因為我都係想講翻我嘅1年嘅拍片經驗嘅拍片感受啦。咁即係完全唔會有任何笑點嘅條片，唔好有抱住任何有笑點嘅期望啦。咁好啦，我哋開始啦。咁想講就係我喺 YouTube 呢一個平台咧都拍咗呢個一週年啦。咁我其實中間喺呢段時期咧，即係譬如一開始啦，去到呢一個去到呢一個即係而家呢個位啦。咁呢一個其實經過好多嘅風浪啦，即係譬如我一開始拍片啲質素完全好差嘅，咁啲聲咧就勁多雜音啦，又拍片係拍唔到啲 friend 嘅聲啦，好多嘅障礙啦。咁我都逐一咁解決晒啦。咁最重要最大嘅風浪咧，就係喺我拍片好辛苦咁樣咧，去咗一個嘅70幾定係80幾訂閱嘅時候咧，我 channel 突然間係俾人 hack 入咗啦，咁 delete 晒所有片。其實嗰陣時我真係有喊過嘅，因為其實每一條片咧嗰陣時雖然質素唔係太好啦，但我都係比較深去拍嘅。咁即係俾人 hack 入咗啦，跟住我就嗰陣時係選擇放棄個 YouTube 嘅平台啦。咁就隔咗一陣之後呢，我終於都忍唔住啦，因為我真係好中意拍片，所以呢，我就重新企翻起身，就繼續拍呢個 YouTube 啦。咁而家就越拍越有質素。咁呢個 channel 如果新觀眾嘅話呢，就唔會睇到以前嘅片嘅。咁希望大家真係多謝大家一直以嚟嘅支持，即係有啲人呢係喺我80幾訂閱，即係俾人 hack 入之前已經訂閱咗我，一直支持到依家。咁非常之多謝你哋嘅，真係。咁而家唔係咩 TVB，多謝樂小姐，多謝 TVB， 多謝台前幕後嘅工作人員。我知，大家都唔知邊個係樂小姐，而家唔係啊。咁其實係用個心去多謝你哋噶啦，因為你哋真係俾咗好多嘅動力支持我哋啦。咁你哋唔好以為你哋每一句留言我都睇唔到，其實我每一句留言我都會好細心咁樣睇，我會盡量覆返你哋啦。咁即使係一啲 haters 嘅留言呢，我都會即係我唔會正常一個 YouTuber， 你企得出一個網絡界，去到呢個 YouTube 嘅平台拍片，你就預咗會有 haters 去鬧你。咁你其實一早已經有一個心理準備㗎啦。咁我其實對呢個 haters 嘅即係嘅情況就冇乜點，即係唔會好似俾 haters 鬧完啦就好冇心機咁樣。其實我唔會嘅。咁呢排啦，咁我都見到訂閱人數不斷咁升啦。咁真係新嚟嘅觀眾、舊嚟嘅觀眾，尤其是即係好多謝舊嘅觀眾啦，一直支持。新嚟嘅觀眾呢，你睇到呢條片呢，就一定要，如果未嚟訂閱嘅話，就一定要訂閱啦。因為我呢個 channel 呢，就會越嚟越多嘅 challenge 啦，好多嘅唔同嘅好好笑嘅片啊之類嘅嘢會出啦。咁呢，而且但係呢，所謂甜品呢，都要去慢慢製作噶嘛。可能出片嘅即係你見到我而家係每一日都會出一條片咁樣啦，可能我出片嘅即係嗰個速度啊會慢咗少少，譬如隔2日3日先會出一條片，更嚴重可能1個禮拜出一條片，大家唔好介意啦。咁有可能真係咯，即係有陣時拍啲超短1分鐘都冇嘅片啦。咁希望大家繼續支持呢個 channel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